好，歡迎嚟到我頻道啦。咁今段 video 咧就想拍翻一個朋友來信啦。朋友來信啦，即係 change gift 係兩封啦，兩封。咁而家就開。咁首先呢一份係比較少嘢啦。咁因為就係呢啲冇紙嘅，就係呢啲冇紙啦。而家要洗身呢，因為都夜晚好晏嘅啦，咁就係肚俾我噶啦。咁呢個人同我 change gift 咗好多次啦。首先就係呢卷單車嘅 MT。勁靚咯，之後就係呢本簿啦，之後就係呢個蜜蜂嘅 MT， 之後就係呢張 sticker， 有3張 sticker 啦，都係好快咁，應該2分鐘都唔使講晒呢啲啦，呢2張 sticker， 咁係啦，真係2分鐘都唔使講晒啦。咁前3段 video 就係樓卡機嗰3段啦，咁都冇聲嘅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好啦，今段 video 就到呢度，拜拜。